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好房哥 Tony 啊！今日又帶大家嚟睇靚嘢啦。咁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氹仔市區嘅一個2房單位。咁我而家望住嘅景觀就係廳望出嘅景觀。先帶個鏡頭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望到新葡京啊、MGM、澳門大橋同埋中國銀行總部啊。咁啊，縮翻個鏡頭啊，個景觀係相當之開揚嘅，基本上係永久景，而且佢可以陽光入屋。咁首先我哋望一望個單位裏面個格局，係一個815尺嘅2房單位，2房1廁嘅單位嚇，相當之市正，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咁啊，呢度就係飯廳啦。咁我右手邊呢個就係客廳。咁我首先再望一望個洗手間啊，有明窗㗎嚇，OK 嘅。咁我哋再去望一望個廚房。咁啊，廚房呢都市正，亦都係有明窗啊，做咗推拉門嘅嚇，咁啊慳翻啲位置。咁我哋去望一望個房間啦。咁啊，首先望一望第一間房間呢，呢個係有個明窗啦，一樣係開揚㗎嚇。咁啊，成間屋嘅狀態呢係 OK 嘅，係雖然裝修稍為舊少少。咁然之後我哋再過嚟睇下第二間客房。呢間房呢，咁啊業主呢喺度做咗少少嘅空間，將呢間房做咗衣帽間，但係唔緊要嘅嚇。到時喺呢個位置間一間佢就可以嘅啦。咁然之後亦都有兩邊窗，係一個單邊嘅單位嚇。咁相當之市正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咩價錢呢？398，三叉叉即係3叉叉，可以喺澳門氹仔市區搞到一個2房，仲要望住咁開揚景觀。有興趣嘅可以隨時聯絡我，好房哥Tony，拜拜。